你拍咩電影啊？七人樂隊，我揾7個唔同嘅導演，每人拍1個故仔，向菲林拍，向菲林致敬。我呢條得，呢條2條啊。師傅大人們，修行靠自己，你哋俾心機練功。咁我教你英文 Apple， 你教我打功夫，咁咪得啦。阿爺啊，我唔捨得你啊，你唔好走得唔得？年輕人，將來係你哋嘅世界，你哋話事啦。新嘅迷你倉啊，我哋兩個，拜。你係邊位？我係你嘅精神科醫生，我喺幫你開解你複雜嘅情緒。我都好耐冇嚟呢度啦，都變晒。你未出世嗰陣啊，呢度係咪海嚟㗎？老啦，真係老。